接落嚟咧就到雲吞啦，啱先係食咗2粒，佢應該呢度係有10粒一碗，反而對面呢間屋咧就刺激啦嚇！入去睇下咯，不如上邊個屋頂咧好有味道啊！哇，仲好多人睄入去添，等我入去睄下先。前邊呢幾位小妹妹咧就同我一樣啦，嚟呢度尋寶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又係我一個人出嚟拍片嘅好日子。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寶華正中藥啊！咁啊，今日既然我出得嚟拍片，梗係幫觀眾揾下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啦。咁啊，而家係12點半啊，咁我仲未食飯喎，咁啊，梗係先嚟食啲嘢先啦。又係另外一間喺西關嘅老字號啦嚇，大眾麵館。應該係喺多寶路嗰度嘅嚇，希望我冇記錯啦。哇！我就叫咗2份嘢食啊！呢啲老西關麵館咁啊，可惜啲今日係冇粗麵嘅，我就要咗一個蠔油撈麵。鑑於食得豬油撈麵太多啦，我想試下蠔油撈粗嘅。不過可惜嚟得太遲。咁咧係有2條生菜啦，同埋1碗例湯啦，絕對唔馬虎啊！有幾多韭黃，因為我好鬼中意呢個湯啊！哇！真係忍唔住即刻要飲啖先。嗰啲咧韭黃喺個面頭啊，脆卜卜。再嚟仲有呢個嗱，仲有呢個大份嘅雲吞啊，淨雲吞啊，呢餐夠晒飽嘅。而且咧呢餐性價比極高啊！呢個撈麵咧只需要7蚊咁大把嘅啫。呢個大嘅淨雲吞咧，只要10蚊嘅啫。如果你要細份咧，7蚊都有交易，哇！真係平啊！咁啊，由於天氣太熱咧，我要咗一個咁樣嘅，全部嘢加埋20蚊。我啱先係試過啲麵啊嚇，與眾不同喎，老西關啲味。佢咧有一種豬油嘅香味啊，我冇辦法證實佢係咪有落豬油啊。但係咧，如果睇到佢嘅面頭有少少發白咧，我相信係有嘅。咁啊，麵咧一樣都係咁爽口彈牙嘅。尤其嗰蠔油咧，絕對唔會話太過鹹㗎。再換一個角度啊，通常咧我中意咁嘅，俾少少啦，唔好多啊，少少湯落去。咁因為咧佢有韭黃㗎嘛，然之後咧再嚟啲咁多菜擺面，咁樣啲麵咧好食好多嘅。當然啦，呢啲係個人口味。哇！再飲過啲湯先知，有好濃嘅嗰種大地魚嘅香味啊，係香味啊。咁咧應該呢個湯底咧同雲吞湯底係有所不同嘅。我繼續食埋啲麵先。哇！食完個麵咧，真係不得不提再講多次啊！好與眾不同。佢食完之後咧，喺你吞咗落去之後咧，係有一陣香味出嚟嘅。我極有嚟相信咧，以我咁豐富食豬油撈麵經驗咧，嗰啲就係豬油香味 ，very good。同埋咧，佢有放生菜嘅，但係生菜咧唔好話搞到嗰啲水啊，搞到落啲麵度咧亂晒龍啊！接落嚟咧，試粒雲吞啊！佢呢種雲吞咧係比較大粒嘅。佢裏邊嗰啲肉咧就唔會話好死實嘅，係有嘅。係有嗰種五香粉嗰啲香味嘅，不過唔算太多。而且咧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咧，個雲吞裏邊太多肉嘅。恰到好住，整咗粒先。嗱，咁我咁樣有少少湯係咪？嚟到呢個階段咧，
啲麵熟得差唔多啦，就要俾少少辣椒油。嗱，再試少少，俾少少辣椒油，少少啊，唔好太多。我咁樣擺開咧，係一個好明智、好明智嘅決定。啱先我咪講嗰啲麵咧，有一種後段啊，有一種油香味嘅。事實上咧，佢嘅辣椒油係完全冚蓋嗰陣味嘅，甚至乎我都有少少偏鹹咗啲，但係可以接受嘅階段。如果隔離撈麵咧，唔係一個好明智嘅辦法，應該等落。如果係湯麵就比較好啊。咁但係因為我唔係湯麵，咁啊冇必要再撈落。接落嚟咧就到雲吞啦。啱先係食咗2粒，佢應該呢度係有10粒一碗嘅，咁啊仲有2條生菜啦，同埋俾我食咗剩低都不少嘅韭黃碎咧。通常我食雲吞麵咧就係咁嘅，我中意係撈麵同埋淨雲吞嘅。一來咧飽肚啊嘛，二來咧嗰啲味唔會撈埋一齊咧，我咁樣好啲。如果你真係又想撈，你可以將啲麵擺過嚟，甚至乎啊擺落呢碗米湯度都得嘅。呢啲咧就係我認為西關味嘅雲吞啊。好嗱，我又食飽飽啦，好有西關味道嘅一個麵檔啊嚇。咁而且咧裏邊嗰啲食客咧都係講粵語噶啦，而且有個小妹妹咧，咁話佢要講普通話喎。咁啊佢啲老人家咧應該係爺阿嫲啩嚇，話教佢講粵語，講自己嘅名，好有人情味。好，接落嚟廢話少講，我哋去第一個要幫觀眾揾屋嘅地方，應該就喺寶源路啊！哇，永慶坊點解咁嘅？嗱，我左手邊咧就係永慶坊啊，同我上一次嚟到睇見嘅咧係完全兩個樣啊！一來係有天氣嘅原因嘅嚇，因為而家咧非常之炎熱。另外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今日啊，廣州多咗好多病例嘅，喺呢度附近有一例，係啊。啱啱我都去驗完下先，不過今日影片唔係講呢個話題嘅嚇，我哋快啲去幫觀眾揾屋先。嗱，咁我哋咧就行過呢個寶源社區啊。往北行，一路行就會到㗎啦，好快嘅啫。咁啊呢度輕輕都有個市場嘅喎，不過唔記得老婆有冇帶我嚟過咧？我印象中好似冇，有嚟過。呢度咪逢源市場啦，係嘛？冇錯，上次咪喺度賣手撕雞嘅啦嚇。咁啊嚟到中午呢個時分咧，市場就梗係靜焗啲嘅。你係同朝頭早啊、傍晚比起身咧，肯定係會有啲差距。今日咧國慶節假期第6日啊！咁啊，正如之前早幾日嘅影片所講啊，有啲人咧係已經要上班嘅，即係嗰啲唔係一個星期休2日嗰啲人咧，可能今日已經要上班㗎啦。咁所以暫時睇見啊，路面會比較靜焗少少啦。而且咧，始終都係嗰句啊，因為天氣實在比較炎熱啦嚇，有熱頭嘅地方咧，超熱，你企3到5分鐘已經頂唔順㗎啦。但係如果冇熱頭咧，就還好啲嚇，涼地添都仲。我哋喺呢度逢源正環街一直往前行，往右轉就應該到得到㗎啦嚇。我根據地圖顯示啊嚇，觀眾要揾呢個地方咧係108號啊，佢已經變咗個西餐廳㗎啦。如果唔係我揾到大眾麵館咧呢啲咁老字號嘅咧，我諗去呢個西餐廳食下都好。喺觀眾以前曾經住過嗰間屋裏邊食一個午餐嚇係唔錯嘅。咁如果去到咧有嘢飲咧凍嗰啲咧買杯都好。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係轉咗入嚟寶源路啊，應該就喺前邊不遠嘅啫嚇。不過西關嗰啲路咧真係難認啊。點講咧？即係如果唔係我拍咗咁耐片咧，我都真係唔睇地圖都唔掂啊。至少我而家分得到大同路啊、松貴路嗰啲喺邊咯
寶華路嗰啲都喺邊咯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我細分逢源路啊，好具體嗰啲位置咧，都仲係會棘住嘅。前邊應該就係逢源路交界處啦。嗱，路啊唔記得嘅冇問題啊，逢源路冇錯。但係咧，當你記住大眾麵館啊，同埋日月蓮啊，咁你就知道噶啦。咧斜對面就係日月蓮啦，冇錯。逢源路啊，我哋喺度過馬路，應該再行前啲啲咁多就會到噶啦。好嗱，話咁快揾到啦嚇，應該就係面前呢間叫星月嘅西餐廳啦嚇，108號咁，隔離就110號嘅，110號隔離都係食嘢嘅喎，似乎係食一啲比較簡單嘅西餐啦。我哋再望下上邊，1、2、3、4，三層樓，上邊就加建咗一層嘅，睇見都幾熱鬧喎呢個餐廳嚇。似地咧，嗱佢哋食咩咧？安南原隻燒春雞啊，就係呢個啦。安南原隻燒春雞72蚊，咁啊仲有腸仔拼盤啦、牛肋條啦，大多數都係60零70蚊左右啊。呢個貴啲係100蚊，咁啊仲有咖喱飯啊，各種都有嘅。睇下，都幾多嘢食喎，都幾西化嘅喎嚇呢啲啊。嗱，反而對面呢間屋咧就刺激啦嚇！入去睇下咯，不如上邊個屋頂咧好有味道啊！哇，仲好多人睄入去添，等我入去睄下先。哇！呢度可以影電影嘅喎，梗係唔係啦？我隨口噏嘅啫，入去睇下先。哇！有嗰啲字寫住嘅喎，上邊先勁喎。應該有人住㗎，係嘛？下邊仲有聽話啦，同埋跟住走啦。哇！幾神奇，個鐘咧仲定格住喺9點半嘅，好似翻去上一個世紀咁啊！前邊呢幾位小妹妹咧就同我一樣啦，嚟呢度尋寶喎。實在好啊！諗唔到廣州咧都仲有啲小妹妹好似我咁喺度揾舊屋嘅咧。後邊呢幾位啊，幾勁！係好啦，咁啊呢個地方我哋已經揾過啦，再影多個 wide shot 俾大家睇下。好奇妙嘅一次旅程啊！雖然短，但係非常奇妙。咁我哋要接落嚟去下一個地點啦。下一個地點咧就會翻到去蓬萊西街嗰邊啊。通常你哋係讀蓬萊西定係蓬萊西咧？我就會讀蓬萊啦嚇，因為通常會講逢源路，咁啊蓬萊西啊嘛。而家出發。好啦，咁啊經過不遠，我哋到蓬萊西大街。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蓬慶大街，喺度一穿出去咧就已經係蓬萊西大街噶啦。哇！呢條路咧真係，如果唔係咧一路望到對出去啊，係嗰個公安局嗰個位置嘅藍色嗰塊牌咧，真係唔係咁容易影得到嘅。蓬萊西二巷啊！蓬萊西大街應該喺對面嘅，即係要穿過蓬萊路嘅嚇。咁啊，我記得觀眾講嘅係，咦唔係喎，佢話係蓬萊西約4號喎，應該就係對面嘅。因為咧呢度已經係蓬萊西約啦，但係咧就86號，咁啊應該就喺前邊嘅啫。我哋繼續行翻出去再講，行過嗰幾級樓梯級啊！我好記得呢幾級樓梯級嘅，次揸車咧呢個位好難兜㗎。翻出嚟呢條路咧，應該繼續往前行，轉右就啱噶啦。嗱，就喺呢度蓬慶西大街。如果喺啱先咧嗰個位置咧，裏邊有巷仔轉咧，其實應該轉得到過去嘅。咁啊，另外啊，觀眾亦都講過啊，
佢咧曾經喺路口呢度有棵樹，有一棵大樹嘅。咁啊，我冇辦法證實係咪面前呢一棵，我哋入去再講。而且咧呢一棵我唔認為係一棵大樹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我都記得曾經有一次又係幫另外一位觀眾嚟呢度拍攝過嘅。咁啊，呢條路咧裏邊嗰啲屋啊都係好有歷史、好古舊嘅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咧小平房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狹窄嘅巷仔啦，咁啊單車係可以過得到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汽車咧，就絕對過唔到噶啦。嗱，咁我哋面前呢個咧達豐美術用品啊，已經係2號啦，極有理由相信咧，應該觀眾要揾嗰間屋就喺後邊嘅啫嚇。2號後邊就已經係4號啦嘛。行入啲睇睇，觀眾所提及嘅咧，蓬萊西大街4號之4嘅。咁會唔會就係右邊呢一棟咧？等我過去睇，又突然間變咗3號喎，好神奇一件事情喎。行多2步再講啊嚇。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咧，已經係12號啦。會唔會4號又喺同一邊嘅咧？又變咗5號咯喎，實在神奇啊！我最中意有呢啲挑戰㗎啦。揾唔揾到之前都睇下上邊呢啲屋啦，哇！呢啲好有歷史啊，幾多年啊？呢啲可能啱啱建國嘅時候嘅屋嚟嘅。我哋嘗試喺呢度轉入去啊，4號。不過我見到面前咧寫住1號嘅。咁會唔會4號喺裏邊咧？我哋入嚟睄佢啦。哎呀，我啱先有問過啦，亦都睇過啦，確實係冇4號嘅，裏邊只有1號嘅。咁會唔會又喺呢一度咧？我哋睇睇先啦嚇，睇先。睇上嚟咧，2號呢度係獨棟嘅一間屋嚟嘅噃。哇！呢係實在難揾啊嚇。咁啱先咧，嗰對父女咧應該係父女啊，走咗入去嘅呢個文具鋪啊，文具店呢度嘅。咁睇嚟難啲喎，不過唔好理佢。嗱，我哋咧繼續往住呢邊行，因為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係會翻去623路嗰個方向嘅。咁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到呢個 moment 咧，我覺得應該係嗰間屋已經冇咗噶啦，冇咗4號噶啦。咁我哋只能沿住呢度蓬萊西大街喺度行佢啦。啱啱我已經經過5號啦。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全部都係呢啲2層呢啲屋仔啊嚇，我只能咁講屋仔。另外咧，呢度啲門牌號碼咧排得好得意啊！呢邊係30幾號，但係轉過嚟呢邊咧係11號嘅，好奇怪嘅。仲有嗱，呢度咧係整緊坑渠嘅，已經全部拆到爛晒嘅。咁而如果喺呢度一路正前方行過去咧，就係廣醫三院嚟嘅。我哋會沿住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623路嗰個方向。睇下呢啲屋咧，真係都仲係好以前嗰啲風格嚟嘅。1層甚至乎有少少係2層嗰啲舊屋。好啦，咁蓬萊西大街我就行完啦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就去最後一個地方。咁就係叫做賢思西街。哇！嗰啲字我讀唔到啊，因為我戴住牙套咧，啱啱換咗，全部都係套音嗰字。賢思西街啊！
好，咁啊嚟到我哋呢集影片嘅最後一個環節啦，就係去先頭所講嘅623路嗰個方向啦。咁啊呢位觀眾咧，佢係好耐啊已經同我講咗，佢就話喺賢思西街，咁我上網搜索啦。話說咧，早幾集啊，上幾日之前咧，咪同老婆嚟過呢度一次嘅，嚟嗰個市場買菜嘅，菜欄橫街嗰度買菜咧，咁啊我當時已經想揾你一手，咦？點解喺豪賢路嗰邊嘅咧？咁啊後尾啊，我先至知道，翻去再查嗰啲資料，原來咧係叫做賢思西街，咁啊好在啫，原來都仲喺度嘅嗰條路。大概嘅方位咧，就差唔多去到梯雲東路咁滯嘅。咁啊喺呢度再往前行少少，就差唔多到㗎啦。嗱，西關啲路咧，亦都係咁嘅，話咧幾舊單行線，好似早排咧呢度仲整路啊，搞到咧啲車好難行㗎咯。咁我哋要去呢個地方咧，佢正確嘅路名依家咧係叫賢思西，就冇街或者路嘅。觀眾咧講嘅咧係完全正確嘅，只要我咧懶醒加咗個路啊或者街落去咁解嘅啫。咁嗱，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就應該就喺呢度入去啦。嗱，冇錯，我睇見個路牌上面寫住咧賢思西啊。咁啊，觀眾要揾嘅地方咧，係叫15號啊。我哋喺呢度入去賢思西15號，又係呢一種啦啊！西關好有味道嘅巷仔啊！喺我左手邊咧已經係13號㗎啦，右邊就4號，應該15號不遠矣嘅啫。睇下先，我左手邊係7到9，我估應該係前邊呢度啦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啊，寫住西關小屋幾個字嘅，但係裏邊咧好似我應該係變咗一個民宿嚟㗎，係嘛啦？應該係個民宿吧？我埋嚟呢度睄下先。冇錯，係一個民宿嚟嘅。嗱，再換一個角度去睇清楚啊嚇，咁咧係一棟應該係4層嘅屋嚟嘅，外牆咧已經重新翻新過㗎啦。應該以前就唔係咁嘅味道嘅，咁但係咧都裝修到好有西關特色嘅。然之後咧嗱，入去裏邊啊嚇，就係民宿啦嚇。我諗佢應該淨係得一個門嘅，但我又睇唔見啊。前台有個姐姐喺度啦，西關小屋啊。咁啊，門口亦都係呢種地磚啦嚇，西關風味嘅地磚。呢啲我反而覺得唔係重新加裝，可能修整過咁樣啦。嗱，我上網查咗下，應該就係呢一個房間啦。咁如果佢係可以有2張床瞓到4個人，40平方嘅咧，係332蚊嘅，咁啊可以煮飯，可以洗衫添。咁如果最平咧164蚊一晚，咁睇嚟附近咧做民宿都幾有市場㗎嚇，因為咧喺我正前方向行翻出去咧，就已經係西城都會黃沙地鐵站㗎啦。咁啊，今日嘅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。今日嘅影片咧好特別啦嚇，2位觀眾要揾嘅地方咧，都係已經變咗，一個變咗民宿啦，一個變咗西餐廳嘅。講明咧西關呢邊嗰啲旅遊業咧，確實係幾發達嘅嚇。又或者咁講啊，呢2位觀眾以前你哋住嘅地方咧，都好有商業價值，地頭好啊，唔係嘅話都唔會俾人嚟做民宿啦，係咪？嗱，好啦，今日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。如果有觀眾有需要我去幫你揾屋嘅地方，請你話俾我聽啊！喺後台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。咁只要我查過嗰個地址係有嘅咧，我會盡快安排。當然啦，我會盡量 group 埋一齊嘅，我就唔會話東一忽西一忽，東一忽西一忽咁樣咯。盡快去拍攝，好唔好？約定各位，下集見，拜拜。